巴士啊！我哋坐巴士咧嚟咗倫敦橋，喺倫敦橋度拍片。我哋坐巴士咧坐到最高嗰格咧嚟睇風景嘅。大家望唔望到倫敦橋啊？呢個咧係叫做咧好靚嘅。大家呢個知唔知呢個叫做倫敦塔橋。係呢一個咧係好大嘅橋㗎。大家知唔知有幾多年歷史啊？係1080年興建嘅，另外咧就244米咁長嘅。係㗎，同埋咧呢個橋咧好大好靚，仲有粉紅色、藍色同白色嘅主題嘅。咁咧佢好大㗎，大家咧如果人行嘅話會好慢，坐車搭咧就會比較快啲㗎。咁我哋呢家開始咗成個倫敦橋啦，咁大家會見到我哋完咗嗰陣時，我哋坐倫敦嘅巴士嗰陣時咧，就會見到呢度會有個 castle， 大家會望到個 castle， 係咪好靚啊？咁咧，我放落嚟俾大家睇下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呢度個 castle 咧好大好大嘅。咁咧，呢個 castle 咧就係咧9點開到大概9點開到4點嘅呢個 castle 係。咁呢個 castle 就係如果大家咧想嚟呢個 castle 嘅話咧，記得打卡㗎。同埋咧，嚟倫敦橋都一定要啊！我哋咧會喺度咧，因為好嘈啊喺巴士上邊，所以咧大家會發現有少少嘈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關於倫敦嘅呢一個城堡啦嘅單張嘅，喺後邊咧就會見到有呢啲嘢係啦。咁嘅樣嘅，等開咗佢咧，裏邊咧就有講好多嘢嘅。咁我哋就攞呢個住啦。我哋繼續睇下呢度係點啦噃。咁我哋會見到呢度咧，有架呢啲巴士啦，觀光嘅攞嚟。觀光巴士，同埋咧，大家望下我啊！我咧係。